大家好。咦？IG 呢個新嘅好靚，咁我一轉翻我睇下先啊。咦，好似冇喎，等下先。Facebook 呢邊咧就冇呢個咁多個我。咦，係咪冇得轉翻㗎？啊，有啊有啊。哎呀，我好中意呢個畫面，呢個版面。等下先啊。咁好，2個禮拜冇見大家啦，因為好多嘢搞，日日都好似好充實咁，應該好充實，唔好話忙，充實得嚟好開心。你好中意呢個算啦，揾翻正常啲嘅先。呢個又幾靚喎，等我話下啊，呢個都好靚。我頭先見到有一個仲得意，原來係咁嘅樣，好啦。唔玩啦，變翻正常樣先。咁好咧，同大家傾下偈先。2個禮拜冇見大家啦，覺得好嘛？我就覺得好充實啦。咁因為自從出咗嗰個亂唇啦，咁其實都多靚揾我做嘅。咁同埋我今日要澄清翻先，其實我真係冇化妝，因為今日有個客人咧，佢特登趁我12週年優惠幹細胞，特登上嚟俾錢，我好感恩，真係好感恩，真係好感激你哋咁支持啦，佢都好支持我啦。咁啱，我記得佢仲係啱啱做完個虎紋咋，跟住又上嚟話買定啦。佢話今次好抵，我係今次真係好抵嘅，因為之前都要收到7800蚊一次㗎，咁而家5800蚊啦。咁最後呢個禮拜啦，咁呢個禮拜完咗就結束㗎啦，呢個優惠。咁係可以買定嘅，幾時做都冇問題。咁做完即係我自己 prefer 做完第二或者做完第2次之後啦，幹細胞咁就最好隔半年左右先做，因為我哋每個人吸收都唔同㗎。咁可能有啲人代謝慢啲，咁就可能要耐少少先去吸收咯。咁我寧願你等耐啲先至再做，好過一次過做太多，係啦。因為你之前嗰啲都未吸收晒，再做落去，其實我就覺得嘥咗咯，係。咁如果真係有啲客人話我唔知，我需唔需要做，你可以影張相俾我睇下，係啦，或者上嚟俾我摸下你塊面就知㗎啦，係咯。咁都感恩㗎，咁呢個靚靚都好好啊，好支持我啊，咁都好開心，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你哋嘅支持都係我一個繼續去做落去嘅動力嚟。咁其實大家都知我好似好多嘢做咁，即係又美容啦，又Doctor Secret啦，跟住可能嚟緊又有啲新嘅動向、新嘅方向啦，咁樣係啦。咁主力講翻我嘅 promotion 先，咁就幹細胞就去到月尾就完㗎啦，5800蚊係啦。咁每個新部位都要做2次，但係舊嘅部位可能你做1次已經 OK，因為之前已經有之前嘅2次打咗個底㗎啦嘛，係啦。咁點解一定要做2次咧？嗱，當一個完全新嘅靚靚嚟做啦，咁佢可能當我嘅年紀40幾歲，咁我嘅細胞可能得翻40-50%係啦。唔知㗎嘛，我哋每人即係除非你有 keep 住食supplement啊、營養產品啊，令 keep 住自己嘅細胞係靚嘅啫。咁因為我當我自己得翻50%，咁每次激活咧可以激活20%係啦，20第一次最多25嘅咋，咁第2次反而好啲啦。咁50再加20咧，已經70啦喎。咁再做第2次嘅時候，再喺呢70%入面再激活多20%，就係咁樣疊加上去。咁所以點解要做2次咧？因為呢其中一個原因咧，第二個原因就係我哋細胞未試過呢啲新嘢啊。咁我哋人體細胞都有記憶㗎嘛。咁喺做完第1次之後，再做第2次，你覺得原來做過嘅喎，曾經佢哋就唔會咁抗拒佢啦。咁第2次嘅效果會再靚啲啦，係啦。咁有冇需要做第3次？咁可能我有第一批舊客都係佢再補嘅時候係7-8年後先做第3次嘅虎紋咯，係啦。咁之前係冇同佢做過虎紋嘅，即係8年前啦，係啦。第一批佢係我第一批客人嚟嘅，咁做咗2次，嗰陣時就到呢度，係啦。咁睇翻啲相都係啦。咁今次都係做第3次啫，即係我覺得我 keep 到咁耐算係咁啦，係咪先？你就算出去做即係任何透明質酸嗰啲，都係最多可能幾個月、1年你就要再補打㗎咯喎。咁係啊，所以如果真係可能出邊都曾經試過，喂點解做嚟做去
打嚟打去出邊都要，即係都唔維持唔得耐，你可真係試下呢個。咁呢個真係維持到2次療程，維持到3至5年或者以上嘅。咁好多客都話：哇，可唔可以永久啊？咁當然可以啦。咁我到時會教你㗎啦，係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都出咗個整眉嘅，咁一次性係啦，2000蚊係啦。咁就需唔需要保濕咧？就要睇翻你自己個膚質。我真係可以做到一次性唔需要保濕。咁當然要你係堂眉好乾淨啦，有少少色都 OK 嘅，但係唔好變色咯。變色做咗出嚟，因為如果你堂眉變咗色，可能變咗紅色咧，或者橙色咧，我只係可以用一隻色去同你變翻啡色嘅啫，係啦。咁可以改色嘅，係啦。咁你話喂，我想打就都唔得，都得，打都冇打都有，我呢度都有 Pico 會幫你哋打嘅。咁 Pico 打咧就係如果你係連埋嗰個眉一齊做，我就收500蚊，咁單次收費係800蚊一次嘅。咁有客人打完一次就得噶啦，即係見嗰啲堂眉哇好深色啊，因為係真係深到灰色咁嘅，灰藍咁樣咯。咁打完一次其實都已經可以變翻啡色咯，係啦咁樣咯。咁之後就變翻淺色，可以再做眉，係啦。咁啊可以改一改少少眉形都 OK 嘅。咁另外個暖唇啊，同埋個 promotion 咧，仲要講一講。個個都話咧，以為我化妝，其實我真係冇嘅。頭先個客上嚟都係個係靚女客人，咁啊上嚟俾錢我同佢順便做個示範啦，佢唔趕時間。跟住咧佢就話：你有化妝？我冇喎，因為佢搽完嗰個防曬咧，即係做完個示範啦，Doctor Secret 再搽埋個防曬已經哇好靚啊！即係因為之前佢都係少少乾同埋塊面偏黃，跟住我一見魚，總之好似化咗少少嘅妝咁樣，好通透塊面，好白裏透紅咁啊！哇，即係嗰刻真係好靚咯，係啦。咁我陣間都俾翻啲相佢，頭先執下又唔記得俾佢。跟住就仲有啲乜嘢要補充咧？睇下先啊。咁大家如果有睇我 IG 都見到我已經開始有啲堂啊，開始俾大家嚟上啦。咁因為上個星期咁應該話。係咪新年咧？定新年前後都唔記得咗添。我咪攞咗個非遺嘅傳承大使嘅，咁嗰陣時就用鋼細胞技術去申請嘅，係啦。因為鋼細胞技術都8年啦，咁我哋就要寫個我自己嘅資料啦，交俾去當局去批，跟住再。咁當然我一定要有 IG 都證明咗我真係經營咗幾多年啦，呢個技術幾多年啦。咁其實 check IG check 到咁都8年㗎啦，呢個鋼細胞技術係啦。咁都好彩咁樣都當局都接受咗我個申請，所以我就成為咗呢個傳承人啦。咁傳承人有啲咩作用？就係真係可以攞嚟教班。咁之後譬如啲學生跟完我。上完個課程出嚟之後，就可以幫佢申請做呢個傳播人嘅，係啦。咁我覺得呢樣都係一樣新嘅嘢啦。咁同埋嚟緊個趨勢都會係，因為如果大家有睇小紅書，我都見到其實有好多非遺嘅嘢都出咗嚟㗎咯喎。咁當然而家香港可能淨係得好多非遺嘅食品啊，或者非遺嘅竹棚啊嗰啲，但係嚟緊應該都會陸陸續續有真係多啲歷史比較悠久啲嘅人。係會或者嘅師傅咧會申請呢個非遺嘅傳承㗎啦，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新開始，因為亦都證明咗即係咁多位唔同嘅老師啦、師傅啦，喺咁多年喺對自己嘅一個傳承啊，係啦，我覺得都好好，即係可以將呢樣嘢攞出去教人咯，係啦，咁好多人都哎呀，咁會唔會因為咁樣我收費會唔會嘅？因為我都想即係可以幫到更加多，尤其是而家做美容或者想開始做美容嘅人士啦。咁係一個新嘅開始，即係呢個市道已經差㗎啦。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可以將我自己少少識嘅嘢出嚟，可以令到幫到更加多個人去有另外一個目標，或者行多一條我哋叫副業啊，係咪好正業？你可以做翻你自己而家做嘢，咁副業打多一條副業嘅路出嚟，我覺得係好，即係等於我嘅副業係多多消費，咁我嘅正業就係我嘅美容院美容業係啦咁樣咯。咁但係呢樣嘢真係要浸嘅，咁我都即係都12年啦，Hobby 係啦。咁我都會慢慢陸續開多少少班，但係要俾啲時間我準備係啦，真係
因為我要準備好多教材啊，上堂嘅資料啊，咁甚至乎可能有啲嘢我屬於我自己嘅，我都想分享翻俾啲學生咯，咁樣啦，係啦。咁同埋咧個亂純即係第一個我就係搞5月18號嘅亂純，咁呢個都係價錢比較相宜啦，900幾蚊，係999蚊，咁你就可以學到點樣去而家好興嘅亂純啦，係啦。咁亂純同呢個嘅整眉有啲咩？唔係整唇有咩分別咧？嗱，亂純如果你想個效果快嘅話，其實深色唇嘅人出嚟個效果係好好嘅，因為我自己原本咧，我未做半永久唇之前咧，我個唇色係白色嘅，即係我唔搽唇膏就好似面青口唇白咁，因為我唇係偏白嘅，冇血色嘅。跟住去到咁自己嗰陣時學完眉眼唇啦，咁我都要試噶嘛，咁啊試完之後，咦有翻個色，咁其實做咗咁。我幾多年開始學整唇啊？我記得好似整完眉之後第2定第3年，係啦，我12年，咁我當我10年前啦，係啦，10年前開始學整唇啦，咁開始整唇，咁其實咁多年我個唇做過3次色嘅啫，咁第一次咧就係嗰陣時去學嘅時候俾老師做 model，因為我要試下啲力度啊。雖然搽咗啲舒緩咯，佢其實都痛地嘅。咁後期啦，當然做咗咁多年，咁就揾到啲舒緩膏或者叫舒緩貼咧係比較好嘅。咁啲時間都會比較耐。咁當然都要配合好多技巧上，令到個時間可以長啲啦。咁嚟緊我都會開班啦，係啦，但係逐步嚟先。咁到時亦都會解釋。咁我亦都會喺5月18號嘅時候解釋翻，究竟亂唇裏邊嘅成分係啲乜嘢？同我哋半永久唇究竟個分別係啲乜嘢？咁兩樣有好，亦都有唔好嘅，係啦。咁半永久我就可以任我揀顏色啦，但係當然你個前提就要個唇色靚啦，係啦。咁亂唇就係還原翻你自己最靚嗰隻BB 唇嘅色。咁每個人嘅唇色都會有少少分別嘅。你話會唔會一些一樣？係唔會嘅。咁可能我個唇係原來偏粉粉橙橙咁，係冇㗎嚇。抹一抹俾大家睇，費事話我化妝。嗱，我眉同眼都整咗，眉眼唇我以前唇我都做咗顏色嘅，不過做色應該係我嗰陣時開 live 係幾耐之前啊？我諗3-4年前嘅 live 有一轉開 live， 我真係自己同自己喺度整個嘴嘅，係啦。咁so far 都 keep 得幾好啲顏色，即係而家都唔係冇成日睇呢個嗱，抹到光係啦。咁同埋咧做完個唇之後咧佢都會有即係要配埋嗰支精華翻去用先至係有用啦，係啦。咁大約精華要搽1至2支啦，咁你隻色就已經穩定㗎啦。咁之後就一日搽1次或者1個星期搽1次已經 OK 啦。咁我自己亦都揾咗一隻啦，叫做護唇油嘅，我覺得好好。我搽咗我諗幾日啦，咁我就發覺個唇色係應該個唇紋係淡咗，個唇同埋飽滿咗嘅。因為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嗰啲相或者我有影過，我個唇係越嚟越薄㗎，越嚟越巢皮好薄，我都唔知點解啦。而家係飽滿咗。咁當然我之前都有做幹細胞啦，因為我成日都話我唔想我個唇咁薄啊，好似咁樣越嚟越阿婆咁樣好大鑊。咁而家係飽滿咗。咁嗰隻油我覺得好好嘅。嗰隻油配合埋我即係做完個亂唇之後嗰支護色精華咧，係真係哇 perfect。咁呢隻油都係真係裏邊全部都係植物提煉嘅成分啦。咁亦都係揾人特登配製咗隻色，唔係隻色，嗰隻味出嚟，好舒服，搽落有少少冰冰地嘅感覺，好正嘅。咁都係早晚搽一次嘅啫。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唔錯啊，即係起碼個人靚咗啦嘛，咁開始多要求啦，個嘴都要靚，但係我又唔想去打針喎。總之針呢樣嘢我都係仲未接受到嘅，咁就而家都唔錯啊，係啦，隻唇色都我覺得幾靚嘅，同埋又唔會咧好似人哋去封唇嗰啲咁假咯，係啦，而家隻色都唔錯，係啦，咁呢我會繼續搽嗰支亂唇嗰啲精華啦，係啦，因為都 OK。咁我自己用完亂唇，梗係要連埋呢個乳暈嘅啦，係真係 OK。淡色咗，但未至於去到粉紅嘅。
明明係深啡色，而家變咗淡淡地嘅呢頂冇咁嘅色，係啦。本身生完仔真係好深色㗎，咁而家變咗呢隻色，咁我就慢慢想睇下再試多，因為我嗰一支嘢搽完㗎啦，咁再試埋落去，咁應該都唔錯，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趁我仲有12週年 promotion， 快啲嚟做啦，唔好嘥咗，遲啲就冇㗎啦，做埋今個月完尾就係咁啦。咁仲有咩未補充？好似冇喎，飲啖水先。有，差啲漏咗。就係個白頭髮啦，你睇下，我唔知係咪因為食咗嗰隻口服果仔巴之後，你啲頭髮生得快咗。我上次染係幾時啊？2個星期前啊，2個星期前我頭髮係點嘅咧？嗰日我都誇嘅，呢一橛係銀色。跟住後面裏邊嗰橛都係銀色，唔知要呢度淺色啲嘅。但係我啱啱染完嗰日咧係全銀色嘅，咁但係裏邊後面咧就偏灰藍色啦。咁原來我發覺我呢一執咁淺色係真係唔靚嘅。咁後期我當然用屋企嘅有色洗頭水去繼續洗到而家係去變翻呢啲色都幾靚咯，係啦，我都係適合呢啲色㗎啦，即係唔好立亂搞咁多嘢。咁我唯一想同大家分享嘅咩？你咁嗰啲冇白頭髮啊，見唔見啊？嗱，呢一橛係生咗出嚟嘅，見唔見？但係我以前如果呢橛一生出嚟，已經有啲白色銀銀地色喺度閃嚟閃去，尤其是咁光打落去，呢度都有啲，見唔見啊？見唔見我分別啊？我呢一橛係冇㗎，但係呢度有㗎，見唔見？係啦，所以咧食嗰隻嘢嘅白頭髮係真係 work 嘅。嗱，呢度都有，呢度有，但係呢度係冇㗎。咁好開心啊！因為白頭髮呢樣嘢真係纏繞咗我好耐。我睇翻我以前，即係有時碌翻同阿仔啲相咧，哇！原來我以前真係，我諗2-3年前都冇咁嚴重㗎。咁係真係可能年紀大啦，去到半年前0-9個月前，我就覺得哇好勁啊！即係一染少少一啲銀色咧，一生出即係啲頭髮一生出嚟就見到啲銀色啊，真係好討厭咯。所以我嗰時一染完髮咧，唔係出邊染完髮，我唔係散落嚟，我係即刻要紮起佢，因為紮起佢嘅時候你見唔到啊嘛。如果唔係咧，過多可能半個月再紮咧，已經有啲銀色嘅嘢彈出嚟嘅啦，都幾樣衰嘅。係，你知我咁貪靚，就係咁咯。咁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下星期再見大家，因為我嚟緊5月8至12咧就去重慶啦。咁今年公司年會就會去重慶啦，而下年咧就會去韓國。哇，正！你去韓國，我諗我會留多1個星期咯。哇，好正啊！好想行街買嘢買衫啊！但係嗰段時間，如果5月去，好似唔係減價㗎，唔緊要咯，行下氣下，開心下咯。咁好啦，我下星期再見大家，拜拜。